嚟到經典導遊第3組別嘅比賽。等陣間東風着完衫門之後，比賽會正式開始。今日參賽嘅每一隊隊伍喺過去嗰幾個月都好努力咁去準備今次嘅比賽。為咗表達對佢哋嘅欣賞，我請大家喺參賽隊伍表演期間保持安靜，熄咗你哋嘅手提電話、call 機等嘅響鬧裝置，以免影響參賽隊伍嘅表演。呢隊隊伍係準大家錄影同埋影相，但唔可以用閃光燈。而家請觀眾嚟參與。好，歡迎同大家介紹嚟自香港培正中學嘅參賽隊伍。好啦，比賽即將開始，隊員準備好未？咁你有咩做晒啦未？有佩奇揾西經，準備好啦！裁判準備好未？雞田準備好未？開始。之後師傅，我哋揾西經揾咗咁耐，都係一個得西有地冇啊，我哋去旅行，一路旅行先揾啦。就咁話啦，跟斗雲，好落嚟出發啦。小心啲。咦，師傅嗰個嘢咁似佛像嘅，我哋揾到啦，揾到西經啦！咦，呢個一定就係西經擺西經嘅地方，一定就係西隧喺紅隧隔離。係嚟㗎，唔通咁都唔啱？唔通係西貢？唔通西環、西班牙、西德？嘈鳩未啊你？唔識啊喺度扮聲。等我大名鼎鼎嘅 Sherlock Holmes 福爾摩斯嚟教你哋啦。呢個係獅身人面像嚟㗎。講你就講啦。呢個係金字塔啊，四角錐係金字塔啊。咁又點啊？知唔知呢個晚晚都翻去呢個度瞓？呢個就係佢嘅居所啊！我屋企隻狗都係咁啦，你睇下，佢晚晚都翻舊屋瞓嘅，幾似？有乜分別啊？嚇？咩啊？都話你係錯啦，懶叻導遊。師傅講啲啱嘅嘢俾佢塞住佢把口，唔好休得無禮。福爾摩斯先生，其實呢一個獅身面像係守護住呢個金碧輝煌嘅金字塔，佢唔係佢嘅居所嚟嘅，你搞錯咗。多謝高僧指點。等我用金睛火眼睇下金字塔入咩先。咦，有妖氣！等我幫佢通一通鼻啊！喂，佢為咗後先好睇你啫嘛。地圖，喂，你識咩啊？你睇呢個啦。哇，真係好似啊！隻狗叫咩名啊 Bobo。師傅，高僧，呢個咪係我哋美洲嘅地圖。係喎，上面寫住自由西經添喎。嚇？咁我可以揾西經？不如我帶你去啦。咁就麻煩晒施主你啦。唔麻煩，我去 book 機票先，你喺度等等。唔好懶叻啦你，我哋梗係坐跟斗雲㗎啦。跟斗雲？係啊。我試下啦，我哋一齊。咁腍嘅？你話啲嘢真係幾耐啊？喂，係喎。小心。做大家導遊，我都有翻啲導遊嘅風範。今日我哋要去嘅係 New York 揾自由女神像，好靚嗰個就係啦。大家睇下，等我為大家講下今日嘅天氣。今日22度，相對濕度有78%，都係冇咁凍，大家自己遊覽下。真係真係好靚。頂唔順，煙癮發啦喂！喂，煙癮發啦，煙斗，哇！問自由女神像攞火易過借火啦！唔得。咩啊？食咩煙啊？食煙都有問題。1、2、3，食。1、
你喺戒煙，我哋一定會撐你。你喺戒煙，我哋話你最爭氣。決心繼續戒到未贏家，一定係你，我哋緊撐你，撐你，撐你，撐你。戒煙，我撐你。最多咪唔食咯。哇！點解自由女神仲姐講嘢嘅？自由女神，請問你知唔知自由西京喺邊度啊？西京 ？Oh my god！乜你咁 outdate 㗎？我寫幾百年前已經寫好啦，不如睇下我呢本新作《獨立宣言》啦。人對舊嘅嘢總有情感嘅。咁請問你知唔知西京嘅下落咧？你俾我問下先啦，好唔好？我記得啦，好似俾咩送咗俾嗰個咩戒煙戒唔到嘅羅伯萬寶路咯。嚇、咁熟嘅？華生好似講過，你等等，我打個電話問問。等等啊！喂，華生，咦？打咗電話揾咗我老婆咁嘈嘅，人老係咁噶啦。等等，都咁嘈嘅？華生啊，喂係啊，喂前排你咪講嗰個咩萬寶路嘅？你知唔知佢依家去咗邊啊？吸煙死咗千里能相聚，無緣對面，不妨。大家既然有緣見面，咁唔好傷和氣啦，大家。啊！點解你睇費蘭布啊？佢好貴嘅咩？我唔覺喎。你唔好亂講啊！呢塊布聽我又想講，佢有開一個文化所，入邊唔知有啲咩嘅，但係我仲冇去過。呢塊布，耶！我之前玩過呢啲嘅喎，倫敦嗰單案都有用嘅。咁你都唔識用？簡單啦，咪就係將呢個搭喺呢個嘅上面，對翻好啲位，一嘢拍落去，揀翻個 Enter， 一嘢撳落去，再一嘢撳落去。咩事？開咗啦，好勁啊你！我唔明白佢咩嚟㗎？自由西京啊！哇！大段煙味喎，小朋友唔好食咁多煙嘅，唔好似我咁鬼食啦。冇嘢，不如你冇食啊？去西京。哇！好深喎！哇！原來係咁㗎，好嘛？係咩？真係要慢慢先翻抄場啊！我有去。等等啊！走啦你！阿爸。